阿姨啊，呢度得剩啦嘛？係啊，嗱，你炒呢個果甜唔甜啊？嗱，雞蛋炒飯放咗8隻蛋，2碗，剝咗2粒噶，咁咪炒呢個雞蛋炒飯啦，俾啲豉油，俾啲麻油，俾啲蠔油，咁叻，俾啲油，俾啲麻油，好香啊！我食咗2碗啊！我話咁叻女，係啊，然之後嗰個菩提子又好甜啊，我都食咗10幾粒啦。呢個桔仔，呢個桔仔我都食咗1個啦。仲講食啊？我有啊，阿姨都仲有啊。就係呢個維他命 C 啊，我哋呢個康寶雷嗰個維他命 C。你買咁多，你又唔食晒啊？增強免疫力嘅，冇營養啊！睇呢度好攰啊，又冇營養。我話唔緊之得你咁靚女啦。人都要保養啊嘛，自己要身體健康嘛，係咪啊？揾錢多少冇問題啊，自己身體健康，開開心心。喂，我攞啲衫俾你着噶啦，天冷天熱都有俾啲你啊，唔係我捐咗冇噶啦喎。種咗咁咪種咗個獵場噶。嚟，嗰啲衫要唔要啫？唔要我捐咗俾人哋冇噶啦嚇，到時我捐咗俾人，你有冇後悔啊？我捐咗俾人就冇噶啦喎，到時25號我又去捐噶啦喎。那去捐啦，報少咗還佢。被啊被都有啊，你要唔要啊？sorry，呢被都新喎，阿姨，啲被新喎，新喎。你邊個房嚟睇啊？冇得放，你求其揾個隊捉住佢放埋一邊啦。天冷你咪凍啊！天冷啊！天冷你冇被冚你咪凍啊！你買咁多嘢俾你春夏秋冬，春夏秋冬你都喺呢度啊，凍啊嘛，阿姨。買咁多嘢俾你食㗎。係啊，我買俾佢食啊。你買啊？係啊，我買俾佢啊，我買俾佢。又要涼茶，又要生果。係啊，你又識講我哋呢邊話？你係咪財山啊，定係江門㗎？去買啊，俾佢。台山人啊？哦，我有啲同學都嫁台山啊，台山啊啲同學都台山。我去過1次台山，台山好多海鮮啊。邊度嘅人啊？深圳啊？我江門5.1地區啊。江門？係啊，江門5.1地區。江門咩嘛？江門咪江門咯，你唔識？你有冇識江門？媽事咩？江門白石響啊？唔係，江門白石響，我唔識，我都冇去過，冇去過。北界嘛？北界我去過啫，不過我唔係北界嘅。我亦識江門啊！你又識江門？好鬼曬太陽啊！今日曬死人有啊！冇見你見嘅啦？係咯。我知嘛。聽日星期6唔得閒啊，得閒先嚟揾你。豉油雞蛋炒飯，哇，很香，放點麻油，椒粉啦。